可以再翻到嚟添啊，同大家分享神嘅信息。不過咧喺講道之前咧，要幫神學院賣個廣告先嘅。擺低啲。咁咧要幫神學院打個廣告。咁即係咧今年其實係尼西亞信經1700年嘅紀念嘅。好多教會背信經啊！我唔知你以前嘅教會生活咧，有冇係翻到嚟咧要背一背，要企起身，大家一齊背咗信經。咁但係我哋念口往背嘅信經到底嘅意義係咩咧？我哋到底明唔明咧？咁趁住尼西亞信經1700年紀念嘅日子咧，神學院聽日9點到3點，我哋有一個神學講座，分別有5份 paper 去同我哋從歷史嘅角度啦，從聖經嘅角度，同埋從神學牧養嘅角度嚟到去睇到底信經同今日嘅我哋有咩關係咧？咁所以個題目叫做你所念的，你所講嘅，你到底係咪真係明白咧？咁如果弟兄姊妹聽日係得閒嘅話咧，歡迎你嚟聽下到底信經同你有咩關係。係啦，係普通話嘅，5份 paper 都係會普通話咁樣去講嘅。咁我哋開始睇神嘅話語之前，我哋先一齊低頭禱告。天父，我哋知道聖經係你嘅話語，權柄在於你。主，求你預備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讓我哋領受明白呢啲話語係你嘅話語，而唔係從人而出嘅。我哋獻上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咁咧，我哋今個月同弟兄姊妹上查經工作坊，尋日係最後一日。咁基本上呢1個月4個禮拜嚟咧，我每一個禮拜同弟兄姊妹講嘅就係、你千祈唔好斷章取義，你要翻去嗰個 context 嚟到問到底嗰句經文、嗰段經文係講咩嘢。因為有好多時候做基督徒做耐咗，變咗金句式嘅基督徒，念口往可以隨便講幾句金句出嚟㗎，但係咧完全係 out of context， 隨便啱用就攞嚟用㗎啦。咁今日呢段經文咧，都有一句我哋好熟悉嘅金句，我哋一齊讀一次好嘛？你們得救在乎歸回安息。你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成日都用嘅。我想問大家，你平時喺幾時會聽到或者用到呢一句金句呢？你一般喺幾時聽到或者用到呢一句金句啊？好忙嘅時候，想放假嘅時候，有好多教會鍾意用呢一句金句做佢哋嘅退休會嘅金句。咁咧，我哋好多時候，你喺 YouTube 揾詩歌，或者你上網揾嗰啲金句圖片咧，逢係打呢句金句就係陽光與海灘、日落，哇，好舒服啊！我要放假，係啊，我真係太攰啦，我要歸回安息、平靜安穩。咁但係其實呢一句金句咧，唔係天下太平嘅時候講嘅。呢一句金句咧，唔係陽光與海灘對住夏威夷嘅時候講嘅。咁咧，我哋今日要翻去嗰段經文嘅 context， 嚟到再一次去求主教導我哋咩嘢叫做得救在乎歸回安息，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咁要知道呢句金句其實原本係出自邊咧？我哋首先要了解少少當時嘅歷史先嘅。以賽亞書第30章嘅背景咧，就係當時古代近東最大嘅國家係邊個咧？就係呢個大圓圈啊！大圓圈嗰個叫亞述。咁但係咧，去到以賽亞書第30章嘅時候，其實北國以色列已經亡國咗，已經冇咗噶啦。咁當北國以色列冇咗之後，剩低嗰個係邊個咧？南國猶大，即係以色列有一半個國家已經死咗噶啦，剩低南國猶大。當時最大嘅大佬亞述帝國繼續打落嚟，但係其實亞述眼中要睇嘅並唔係猶大呢一個細圈圈夾喺中間嗰個細圈圈，因為當時喺嗰塊土地裡面嘅第2個大國係邊個國家？你見唔見到？埃及。其實對於亞述呢個大佬嚟講，佢眼中嘅嗰塊肥肉係埃及，佢想食咗埃及。不過你諗都諗到啦，佢要順住嗰條路落嚟食咗北國以色列，咁梗係要順勢食埋南國猶大，佢先可以去到埃及食到呢塊肥豬肉啦。咁所以以賽亞書第30章其實唔係喺夏威夷講嘅，
佢係大難當前，個軍隊壓境打到埋嚟嘅時候，上帝同佢哋講嘅。不過大軍壓境，以賽亞書第30章第1節係咁樣講：耶和華話，禍哉這叛逆的兒女。點解啊？呢班忤逆仔做咗啲咩呢？佢哋同謀卻不由於我，結盟卻不由於我的靈，以致罪上加罪。做咗啲咩啊？大軍壓境，猶大國起身下埃及去。佢哋冇求問過耶和華，佢哋要靠法老嘅力量加添自己嘅力量，投在埃及嘅蔭下。大軍壓境，對於神嘅選民猶大人嚟講，佢哋諗起嘅唔係投靠耶和華，唔係去問神啊，而家我面對困難，我應該點做好啊？而係第一時間走去隔離揾隔離嗰嚿肥豬肉，揾隔離嗰個第二個大佬，你幫下我哋啦，你保護我呢個細國，免得我俾亞述食埋啦。但係上帝話佢哋從來冇問過耶和華嘅心意，佢哋直接面對困難嘅時候就即刻跑咗去投靠另一個國家。上帝形容呢個係罪上加罪，起碼有2個罪。第一個罪，佢哋冇問過神嘅心意。作為神嘅選民，佢哋冇問過神到底我而家應該點樣去面對困難。第二個罪，其實係喺申命記第17章16節。我哋知道古代以色列人佢哋曾經喺埃及做奴隸，係咪？咁當年佢哋喺埃及做奴隸，好苦啊！我唔想再做奴隸啦。跟住佢哋求問神，神於是興起邊個？摩西帶領佢哋出埃及，又過紅海，又10災，順利帶咗佢哋出埃及。去到申命記準備進入應許之地之前，神透過摩西同以色列人講：王唔可以為自己加添馬匹，亦都唔可以為咗加添馬匹，亦即係唔可以為咗軍力而到使百姓回埃及去，因耶和華曾吩咐你們說，不可再回那條路。當日神興起摩西帶領佢哋出埃及去流奶與蜜之地嘅應許之地，上帝同佢哋講：好，我聽見你哋受苦受難，我都唔忍心再俾你哋做奴隸啦。我今日帶領你哋離開埃及，去一個更好嘅地方，但你哋要應承我一件事，唔可以行回頭路，唔可以因為軍力而去行回頭路，唔好再翻去啦。弟兄姊妹，喺我哋繼續睇以賽亞書第30章之前，我想問你哋一個問題：你嘅埃及喺邊度？好坦白講，其實我哋每一個基督徒，我哋信主嗰一刻，其實係出死入生嘅。當我哋信主，當我哋受洗，當眾嘅去宣告我哋成為一個基督徒嘅時候，其實我哋同神立咗一個約。我同神講：神啊，我以後唔再靠自己。我以後以你做我生命嘅主，我以後會離開我嗰個埃及噶啦。我應承你，我唔會再行回頭路。但係今時今日好多時候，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仍然會行翻去嗰條回頭路嘅。你嘅埃及喺邊度呢？弟兄姊妹都知道我係澳門人啊。澳門最出名嘅係咩呢？賭錢啊！太好啦，我幾驚你哋搭葡撻咁就慘啦。澳門最出名嘅咧就係賭場啦，咁所以澳門好多嘅教會同埋基督教機構咧做好多戒賭嘅服務嘅。感謝主，有好多嘅教會同機構成功令到好多賭徒係戒咗毒癮，亦都信主成為基督徒嘅。咁但係我亦都可以好坦白咁話俾你知，好多呢一啲戒咗賭信主嘅基督徒咧，其實佢哋好快又係翻去佢哋嘅埃及，即係賭場。好多時候佢哋就會：你信我啦，我賭埋呢鋪，我呢鋪一定贏㗎。咁佢哋都係會翻去嘅。我唔知道咧，你嘅埃及係喺邊度？可能係你以前嘅事業，可能係你嘅生意，可能係你嘅能力，可能係你嘅學歷。當你面對困難嘅時候，其實你第一個諗起嘅，你嘅依靠係邊度呢？係你銀行存款仲有好多個零，係你嗰個
萬事都可以幫到你嘅親戚或者阿爸阿媽或者老公老婆。你嘅埃及到底喺邊度呢？但係上帝今日話俾我哋知，唔好再翻去。當我哋信主嗰一刻，其實我哋係承諾咗，我唔會再翻去。我而家已經係一個新造嘅人，上帝係我生命嘅主，我唔會再行翻去我嘅埃及。以賽亞書第30章，神透過以賽亞繼續嘅去話俾呢啲以色列人聽，佢話：你哋去投靠法老咩？法老嘅力量必作你哋嘅羞辱，投在埃及蔭下嘅只會成為你哋嘅慚愧。你哋去啦，但係只會 shame 你哋嘅咋，只會成為羞愧。上帝繼續透過以賽亞講：呢一啲民並非幫助，亦非利益，只作羞恥嘅凌辱。佢幫唔到你噶，佢幫唔到你噶。第7節，埃及嘅幫助係徒然無益噶，所以我稱佢做坐而不動嘅拉哈伯。拉哈伯係當時古近東嘅一隻神獸。但係上帝話呢一隻神獸係坐而不動嘅，佢唔會幫你噶。用個腦諗下都好啦。當亞述打到埋嚟嘅時候，你估咯呢嚿肥豬肉埃及真係會保佢咩？梗係唔會啦，自保都唔理你啦，係咪？上帝就話佢係唔會幫到你嘅，佢係一隻坐而不動嘅神獸，佢只會為你帶嚟羞恥，而唔係利益同幫助。但係咧，好可惜喎，上帝透過以賽亞嘅信息好似有啲遲咗啦。因為第4節話俾我哋知，佢哋嘅首領已經喺所安，佢哋嘅使臣已經到咗哈內斯。所安同哈內斯係咪好陌生？好似從來冇聽過呢兩個地方名。冇錯啦，因為呢兩個地方名係埃及嘅地方，所以我哋好少睇聖經見到嘅。但係咧，神透過以賽亞去話：你哋唔好去行回頭路，好似已經太遲啦，因為佢哋已經行咗，佢哋已經派咗首領、派咗使臣去投誠，已經去咗埃及嗰度。上帝喺第6節嗰度形容佢哋呢一段投靠埃及嘅路係點呢？上帝話佢哋將財物擺喺驢駒嘅背脊上面，將寶物擺喺駱駝嘅肉鞍上面。要經過艱難困苦之地，話嗰條路啊，充滿咗公獅、母獅、蝮蛇、火焰嘅飛龍，為嘅係咩啊？去不利於佢哋嘅民嗰度去。上帝同佢哋講：你哋係貼大床啊！你哋將自己嘅財產寶物雙手奉獻咁送過去都不特止，你呢條路咧，仲要係一條千辛萬苦嘅路。當你有你嘅神可以投靠嘅時候，你唔要，你選擇貼大床，將啲嘢搬過去，千辛萬苦、長途跋涉，你都要投靠嗰個根本幫唔到你嘅埃及。上帝問你咁樣係何苦呢？弟兄姊妹，當我哋再一次去依靠我哋嘅工作，依靠我哋嘅埃及嘅時候，上帝話：咁你哋何苦呢？因此，上帝喺第9節同第10節同佢哋講：呢班人啊，係叛逆嘅百姓，說謊嘅兒女，唔肯聽從耶和華吩咐嘅兒女。呢班忤逆仔講唔聽嘅，講完都唔會聽嘅。呢班人，佢哋去到一個咩地步呢？佢哋同先見講：哎呀，你唔好再講啲唔吉利嘅嘢啦。同先知講：你唔好同我哋講呢啲啦。你要同我哋講啲啱聽嘅説話，講柔和嘅説話，講虛幻嘅説話。佢哋同以賽亞講：你唔好同我講啲咁唔吉利嘅嘢啦，你就同我講，我今次一定係啱㗎，我今次一定做啱決定。你同我講啲好聽嘅説話啦，就好似啲賭徒講。你唔好再同我講，我今次會輸啦。你講吉利嘅，你同我講，我今次一定贏㗎。我賭埋呢一鋪，我一定贏㗎。第11節，佢哋話：你唔好再喺我面前提以色列嘅聖者啦，亦即係話你唔好在我面前講耶穌啦。好多時候我哋同一啲朋友勸佢哋話：你唔好再同我講耶穌啦，我唔想再聽到神嘅説話，我唔想再聽到耶穌啦。我唔知道咧，弟兄姊妹，你最近面對緊啲咩困難？
因為我唔知道到底大家發生緊咩事。但係我相信咧，今日以賽亞書第30章係上帝揀嚟同你哋講嘅説話。上帝同你哋講，到底你今日面對困難嘅時候，你係行翻你嗰條回頭路去你嘅埃及，定係去揾主耶穌呢？當你身邊嘅弟兄姊妹，當牧師嚟到關心你、鼓勵你嘅時候，你嘅反應係咪好似經文裡面嘅以色列人咁？你唔好再同我講耶穌啦，你唔好叫我祈禱啦，你唔好叫我讀聖經啦，你信我，我今次一定掂㗎。你信我，我今次一定啱㗎。你係咪好似呢啲以色列人咁呢？你係咪好似佢哋咁樣呢？但係正正喺呢一班話唔聽嘅人面前，上帝講咗我哋好熟悉嘅嗰一句説話。上帝話：曾説，其實佢已經講過㗎啦，你知㗎啦，你聽過㗎啦，你聽過得救在乎歸回安息，得力在乎平靜安穩。上帝話真正能夠令你得救嘅係翻嚟我呢度得安息，真真正正能夠令你得力嘅係喺我裏面平靜安穩。能夠救你離開亞述嘅唔係隔離嘅嗰個埃及，你係唔需要雙手奉獻，你係唔需要千辛萬苦去走㗎，你只需要回轉祈禱，投靠你嘅上帝。如果當日神能夠帶領佢哋離開埃及，點解今日佢哋唔願意神能夠拯救佢哋脫離亞述嘅攻擊呢？如果當日神能夠帶領我哋出死入生，能夠賜俾我哋新生命，能夠令到我哋信主，點解今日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唔願意相信唯有我哋嘅神係能夠我哋帶俾我哋幫助？我哋嘅得救唯有我哋所相信嘅主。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都唔祈禱。其實我哋嘅神係神台嘅神，係得個樣得個擺嘅神，係咪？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都唔祈禱，我哋都話你唔好再同我講耶穌啦。咁你個神只不過係擺咗喺度嘅一個裝飾品。教會淪為一個每個禮拜翻嚟食飯傾偈唱歌嘅地方。你嘅神唔係你嘅幫助，你嘅神唔係你得救同得力嘅來源。神講完呢句說話之後，最尾嗰節，你們竟自不行，你哋知噶啦，但係呢班以色列人，你哋就係唔制咯。我唔要啊，我唔要再聽到以色列嘅聖者。第16到第17節，佢哋就話唔制，我要騎馬奔走去揾埃及。所以耶和華話：咁你哋走啦，你們必然奔走。你咁中意去，你就去啦。你哋又話唔得，我騎馬都唔夠，我要騎飛快嘅牲口，快馬加鞭咁去到埃及求幫助。打到埋嚟啦，我要有咁快得咁快追到去埃及，求埃及幫我。所以耶和華話：追趕你哋嘅必然快過你哋。你哋咁中意走，你哋就走啦。不過我話俾你哋聽，你死得更快。你咁中意去埃及，你就去啦。不過上帝話我哋知追我哋嗰個更快，你死得更快。人哋是但派1個人嚟，你哋就1000人要逃跑；人哋是但派5個人嚟，你哋就走晒噶啦。你根本就冇得打。你咁中意去，你就去啦。弟兄姊妹，你咁中意投靠你嘅埃及，你就去啦。上帝話你去啦，你話唔聽噶，你就去啦。你嘅埃及到底喺邊度呢？我自己嘅埃及喺邊度呢？我自己嘅埃及係我自己。其實我係一個由細到大好相信自己能力嘅人嚟嘅。咁 in case 你識咗我咁耐，唔係好覺啦嚇。我其實係一個由細到大讀書好叻嘅人嚟嘅。咁咧係一個由細到大讀書成績好好，代表學校去參加好多比賽，亦都係一個由細到大喺教會大嘅人。咁所以係幫教會做好多嘢，搞好多活動，搞好多 camp， 做好多服侍。由細到大，我嘅埃及係我好相信我自己。所以當我面對困難嘅時候，好坦白講，我都未必第一件事係祈禱㗎，好衰㗎。我就係 plan A、B、C、D、E。plan A 唔得，我都仲有 B、C、D、E。我唔驚㗎，我一定得，我一定掂。
但係當我喺預備呢段經文嘅時候咧，令我諗起當日我離開澳門嚟到澳洲讀書嘅時候，我好記得我阿爸阿媽，甚至乎到今時今日都係㗎。每一次打電話翻屋企，我阿爸阿媽都同我講：有咩記得同阿爸阿媽講啊！你唔係自己一個人㗎，有咩記得同阿爸阿媽講，等阿爸阿媽幫你。但係咧，我呢個五翼女咧，我係唔聽嘅。好坦白講，到今時今日都好啦。即使我真係曾經面對過好大嘅困難，我都係唔同阿爸阿媽講嘅。點解咧？我唔想認衰咯，我唔想話俾我阿爸阿媽聽，我自己一個人喺呢邊唔掂咯。所以無論點，我都會死撐，我都唔會同我阿爸阿媽講，我需要你，我唔掂啦，我唔得啦。但係今日嘅呢段經文咧，神唔係停喺你咁中意去埃及你就去啦，你死得快啲啊！今日嘅經文停喺第18節，上帝話：耶和華必然等候，要施恩給你們，必然興起好憐憫你們，因為耶和華是公平的神，凡等候他的都是有福的。今日呢段經文，上帝停喺第18節，佢同我哋講：你咁中意去埃及你就去啦，但我想你記住一件事，你嘅神喺度等緊你，你嘅神必然喺度等你，佢等到要施恩俾你，佢等到要憐憫你，因為你嘅神係一個公平嘅神。你咁中意走你就走啦，但請你記住，你天上嘅父親喺屋企等住你。就好似我阿爸阿媽每一次收線嘅時候都會講一句：記得有咩同屋企講啊！好啦，你咁中意撐你就撐啦，但係我想你記住一件事，你阿爸阿媽永遠喺屋企門口等住你，佢等住幫你，佢等住施恩俾你，佢等住憐憫你，所以凡等候佢嘅都係有福嘅。我真係唔知道弟兄姊妹你最近面對緊咩困難？可能你同牧師講，你唔好再同我講耶穌啦，你唔好再叫我祈禱。我真係祈咗好耐，我真係等咗好耐，我都等唔到答案。但上帝同你講，你仍然要等，因為能夠救你嗰個永遠唔係你嘅埃及，能夠救你嗰個只有你嘅耶和華。當我哋以為我哋等咗好耐嘅時候，上帝話：我其實等你等得更耐。當我哋以為我哋等咗耶和華好耐嘅時候，上帝同我哋講，其實佢等我哋等得更耐。喺舊約裏面嘅等候咧，聖經好多等候嘅，第18節都重複咗2次。但係我想話俾你哋知咧，特別喺舊約，等候唔係等一個杯麵。舊約裏面嘅等候咧，永遠都係等好耐嘅。我俾2個例子俾你哋。哈巴谷書2章3節。因為這默示有一定的日期，就快應驗噶啦，唔係假噶。雖然遲咗啲，但係你哋都要等喎，因為一定到噶，唔會遲噶。上帝話佢嘅救贖，佢嘅救贖係一定會嚟噶。雖然你要等，雖然你覺得好似遲咗啲，但係你信你嘅神嘅救贖係必然臨到噶，所以你要等。但以理書12章13節，但以理啱啱講完末世，然之後佢話你要等候結局，因為到結局末世嘅時候，你就必然安息啦。到咗末期，你要起來享受神俾你嘅福分。但以理幾千年前已經同佢嘅聽眾講，你要等等末世。幾千年嘅基督徒等到2025年，我哋都仲未等到末世，我哋仲等緊。到末世嚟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安歇啦，我哋就可以起來享受我哋嘅福分啦。但上帝話你仲要等喎，你就等啦。所以上帝話等候耶和華的必如鷹展高飛展翅上騰，嗰個等係要等好耐噶，就好似歷代嘅基督徒咁，其實佢哋都喺度等，但係你仍然要等。但係你會問啦，我面對困難，我喺度等候我嘅神，唔知要等幾耐。咁我係咪就係鹹魚咁坐喺度等就好咧？咁好明顯就唔係嘅，好明顯就唔係嘅。當我哋等候嘅時候，其實係一個信心嘅考驗嚟嘅。你好坦白，當你去祈禱嘅時候，其實你知道你係放棄狀態、半撇，
定係你相信神啊？我唔知道我嘅解救幾時會出現，但我相信必然會到。其實當你祈禱嘅時候，你知自己嘅態度㗎。當你祈禱嘅時候，你知你真係喺度等緊上帝嘅拯救，定係你已經放棄咗，你唔想再等啦？其實我哋係知㗎。其實就係正正上帝教我哋，你要等，你要相信，唯一能夠救到你嘅係你嘅神，唔係你以前嘅路，唔係你嘅埃及，唔係任何嘅倚靠。正正係咁嘅時候，主耶穌喺佢離世之前咁樣講。當佢離開之前，主耶穌同佢嘅門徒講：我將這些事告訴你們，是要叫你們在我裡面有平安。點解要有平安啊？在世上你哋一定有苦難㗎，但係你哋可以放心，我已經勝了世界。主耶穌話：我而家要離開你哋啦，你哋一定有苦難，係一定有。但係當你哋面對苦難嘅時候，你哋可以唔需要慌，你哋可以放心，你哋可以有平安，因為你哋相信，你哋知道。你哋嘅神主耶穌基督已經勝過世界。同樣嘅一個處境，再一次佢提醒我哋：你們得救在乎歸回安息，唔係夏威夷嘅安息，係喺主耶穌喺上帝裏面嘅平安安息。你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唔係鹹魚坐喺度咩都唔做嘅平靜安穩，而係喺度等候。有信心，相信我哋嘅神必然會救我哋嘅平靜安穩。弟兄姊妹，今日讓我哋去提醒，歸回得安息，唔係我好攰啦，要叉電，求上帝幫我哋再一次嘅叉電。唔係教會而家要退休，一齊去放假，我哋一齊喺主裏面 hea 2-3日嘅安息。而係哪怕打仗打到埋嚟啦，大軍壓境，面對任何困難嘅時候，我相信上帝係我唯一嘅拯救，所以我能夠有安靜，我能夠有安息。我自己最近呢，一個我以前母會我好敬重嘅前輩過咗身，係我當年中學生帶住我中學團契嘅導師，佢因為 cancer 走咗。佢已經 cancer 打咗5年嘅仗，去到早幾個月咧，其實我哋都知道佢就嚟唔得噶啦，就嚟走噶啦。但係喺佢成個對抗 cancer 嘅嗰段旅程裏面，我睇到嘅咩叫做平靜安穩，咩叫做歸回安息，係我唔知道我幾時會離開呢個世界，係我唔知道到底我嘅 cancer 會唔會好。但我仍然緊靠我嘅神，我仍然相信唯一能夠俾我拯救同得力嘅，只有我嘅上帝，所以我願意等，所以我願意一步一步嘅治療去做，所以我願意一個一個難關嘅去過，所以我願意一晚一晚喺醫院瞓。我相信我嘅神喺我嘅生命裏面有佢最美好嘅心意。弟兄姊妹，無論今日上帝喺度同你講緊，你要點樣回應你而家所面對嘅困難？要記住，能夠俾你拯救嘅，永遠係你嘅神。當你有困難都唔去問你嘅神嘅時候，你嘅神係一個擺設嘅神，應承佢唔好再翻去啦，唔好再行你嘅回頭路。相信唯有上帝係你嘅拯救同幫助。讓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天父，我哋多謝你，你係嗰個喺門口等住要施恩憐憫俾我哋嘅神，你係嗰個拯救我哋脫離黑暗進入光明，賜俾我哋新生命嘅嗰個神。主啊，我哋懇求你今日嘅信息能夠留喺我哋嘅心裏面，無論我哋而家面對緊好大嘅難關，定係我哋嚟緊將要面對難關，盼望呢個信息能夠留喺我哋嘅心裏面，提醒我哋唔好翻去我哋嘅埃及，唔好依靠我哋以為能夠幫到我哋嘅，我哋嘅得救，我哋嘅得力只能夠來自你，所以我哋願意等候，我哋喺你裏面有平安嘅心，因為唯有你係我哋嘅拯救。我哋同心獻上我哋嘅禱告、讚美、頌讚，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嘅名，阿門。
多謝 Crystal 老師分享同埋宣講神嘅道。喺呢個世界有好多等候神嘅人，有等候咗亡國又復國2000幾年嘅以色列人，有一啲